惠州新動力啦，幫我哋安排咗呢2天嘅好豐富嘅學習之旅，咁啊，讓我哋師生咧都係好享受，亦都喺學習當中咧互相一齊感受到喺內地喺惠州嘅文化啦，惠州嘅一啲風土人情或者一啲嘅學校啊，所有各樣樣啦。我哋一眾嘅中4嘅全級同學同埋老師啦，第一日我哋去到環境園啦，了解到喺惠州啦點樣處理垃圾啦。咁同學們都覺得好新奇嘅，因為香港咧係冇呢一種嘅焚化垃圾呢一種嘅回收循環再用做磚啊呢啲嘅技術嘅。惠陽環境園比我想象中大好多，而且係更加多元化啦，唔係我想象中咁單一嘅垃圾場，而且都比我印象中嘅要乾淨，而且係更加有效咁可以利用到垃圾處理嘅殘餘物啦。咁呢個電商嘅環境咧，都係學生未經歷過㗎，令到學生可以多方面咁真正去了解到，因為平時喺香港佢哋冇辦法去感受呢一啲嘅環境嘅。就係因為一步一步咁行，人哋可能會覺得喺好多人行得好前嘅時候，我哋可能行得比人哋慢。咁但係喺風高浪急嘅時候，我哋就係可以生存活下嚟嘅嗰一批。經過今日嘅 experience 之後，我又睇咗佢哋嘅製作過程啦，又睇咗一啲嘅短片關於龜苓膏嘅 benefits 啦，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經驗咯。第二日啦，咁我哋就去咗惠州第8中學啦，得到好熱情嘅款待，兩地嘅學生都可以互相交流啦。我哋都學習咗好多喺文化、藝術啊、體育啊、辦學嘅理念啊等等咧。我覺得整體印象都好好啦，咁呢度嘅地方都好大啦，設施都好齊全啦，之後亦都課堂嗰啲全部都好高質啦。同埋亦都有好多唔同科嘅活動俾啲學生參與，我覺得好好。同埋我哋啱啱去到一間課室入邊，我哋見到有一啲 3D printing 嘅佢哋嘅課堂會上啦。最後一站啦，嚟到客家坡景區，咁啊同學就體驗一下呢個非物質文化嘅傳統啦。咁我覺得學生都學到好多，同埋都了解到客家嘅文化啦。咁我覺得呢2天嘅旅程咧係十分之豐富，亦都有多元嘅體驗啦。